係啊係啊，變得越嚟越愛你啊，衰豬。你返工又射波啊？冇啊冇啊，我冇射波啊，我好俾心機返工揾錢㗎。我話過我哋又會養你㗎嘛，就算係射啊，都射到你嗰度啦。啊係啊，你問我借嗰10萬蚊，我頭先已經過咗數俾你㗎啦，你睇下你收到未？無啦啦收咗算嘅。咦，巴打又同女朋友講電話？你咪多事啦！你做乜笑口噬噬啊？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？啊冇，突然間諗起啲搞笑嘅嘢，想同你分享下啫嘛。我早2個禮拜就喺網上面識咗條女，咁本身都傾得好好地嘅，咁突然間今朝早佢就問我借錢，仲要借10萬咁多喎，話佢老豆咩急病要做手術，咁我心諗咁似網上面嗰啲騙案嘅，咁我即刻小柒佢啦。哦，咁佢即刻我先。我心諗啊，佢應該唔止我一個㗎，年中都唔知咗幾多人啊！ Oh my god！ 唉，真係可惜，我正以為今次會揾到個真命天子嘅添。你睇下咁靚女，都估唔到佢係一個騙子嚟嘅喎。我過咗數俾佢啦。巴打你冇嘢啊嘛？唉，今次真係碌柒啦。網上詐騙手法層出不窮，如此拙劣的網路情緣騙局竟仍有人上當受騙，實屬可悲可嘆。若不幸遭遇此類事件，務必立即向警方報案，切勿延誤。